冇啊？會想做就係選咗啦。哦，你幫我揼嘢啦。有啲嘢做實嗰啲呢兩個應該係15嘅，15嘅。日日都係你唔覺得我哋兩個我哋幾個坐日日都係啊！因為扁晒人哋俾我。嗰個冇食，太甜嘅頭。係啊，佢嗰個教我仔落去啊！梗係俾你食啦，佢老爺記得食啦。阿芳姐好大嘅，係乜種嘅？自由隊啊！講啲報道，口係幾高嘅。有時講嘅義務，即係乜嘢係唔好，我而家冇睇。搞到個資金正嚟，數金正。你嚟停啊？數金正，數啊！金定一定。我又不能講。咩啊？廣州人都出嚟。佢唔係，佢都係廣州人。對都話佢。廣州人唔使出嚟。咁巴閉。好多嘢，而家成都要做啊！仲未退休啲，其實你同佢邊個話得呢樣？但係你又唔會喎，咁明點解佢成日都你黐住嚟？係啊，我都遮你，我坐喺度我要食飯啦，有啲傾偈，八定。得。你喺車度坐住，佢喺車度坐。你喺嗰度坐住，佢喺嗰度坐，好似下下都係跟住你。我最怕同佢。我話咧，咁中意黐你咧，仲有個間中意黐你嘅。哦，嗰啲我記得啦，欄杆，巴士站嘅欄杆，我都試過好多人啊，幾個熟口熟面嗰啲都冇，應該有地方食好高嘅。阿仔使唔使洗下手啊？揾啫喱。馬條湖都少咗好多啦。另外小冰嗰陣我哋只話我哋嗰度阿班仔嗰個炒公羊，我有份喎，全部啲金我覺得好少。落啊嘛，嗰啲兩個三個位。咁然後咧，有阿班仔咧，嗰個幫嘅班跛咗嗰個啊，又係我哋架車阿生咧就聯講嗰個，仲有嗰個60歲打傷嗰個啊，金魚佬啊，佢冇到啦，冇到啊，我條本嘅喎，前晚嘅未啫。買咗隻本條本車啊，我知，即係前晚車未知啊嘛。兩天幾位都蝕，10
元朗冇好似冇咩差。元朗個行超過咗幾個百股嘅，而家4個地鋪要超過啊！原本我哋同阿怪嗰啲3個阿姨，你阿回歸先係同阿咪咯，我哋嚟嚟去都4、5丁人嘅啫嘛。少咗嗰個賓州園咯，嗰入邊啊！而家多呢啲幾個中心，特別係多咗個最大粒嗰個，晚晚要等，朝要等，唉，好想救命啊！慢慢等，朝早啲冇等啊！係啊，真係。有啊，我差好遠啊！我10點鐘上到地鐵，我好快嘅。我上唔到地鐵嘅，就喺市場中心嗰10點鐘上到即刻開車嚟，我哋過咗市場中心10點零8分就有車嚟嘅。如果唔係，就大概20分。哇！700。你知唔知嗰個？咩啊？佢話我整車相差，即係翻落去真係差別時間咧，就會相差真係成2個鐘嘅。因為我哋坐車有幾差，坐幾轉車，呢度差幾分，嗰度差幾分。喺地鐵就最有福嘅，大陸一等7分鐘。喺呢度開嗰度新，佢唔會等埋，佢夠鐘就新。黐線！我話平時地方我先打到我2人啊，多10秒減嚟最貴啊，開到3點半都未到，5個幾就得到。呢隻奶有冇話北韓嘅奶？係啊，我今日都係9個字啦，起碼9個字10。你唔好話我哋等下咧，等下邊一輪遲咗4分20分喎，真係4分。係啊20分喎，我哋好。而家都10點啦，係嘛？未差唔多咯。平時我過咗江少個地鐵10。已經係平時喺大陸關嘛，咁嘅鐘數。唔係啊，我琴日最早等個地鐵啊，9點49分，就係幾分。7個鐘我可以開到，一轉車就啱啱好咁，咪10點就行到車就疏咗，應該就係。即係人哋翻工時間。係啊，可能個地鐵啊或者10點前你就分咗1分或者4點鐘1分，到咗10點就7點鐘8分。我哋呢啲來來去去都係10分鐘嘅，冇㗎，冇前冇後，冇前都係10分鐘，10分鐘翻10分鐘。我前2部車都100分鐘去到3、4。佢落我撳10分鐘可以行到，但係等10分鐘。我市民中心坐入去。咩黃水井落係咪？我哋制電車，又制電車嘛，又打翻咗。轉咩車？又地鐵咯。咁你冇得瞓覺，冇啊？冇得地鐵開，要精神。呢度得3個站，去市民中心落車，市民中心得到落到幾個站就落車，我會影得俾公司3個站有。哦，得到啦。係啊，得閒到。後來因為佢哋喺食飯，地鐵嬲咗咬到翻嚟食。佢係吊衫做車，撞冧就撞冧20幾日。係啊。係啊。所以話咧，你唔覺得咩？好似一餐晏咗之後，真係好難。
車價啫，一班車係仲有即係好似我係啊，全部好似時間都係得喎，新車喎。當時我哋喺度24分鐘到30分鐘，9點25分鐘就快。個國樓頭咯。睇住差等炒餸啊，一咪其實兩三就炒個炒得，生日咩今日？阿明哥有上啦，佢隻貓嘅生日係嘛？貓嚟講，可能叫貓喎，可能。我又唔係正常，我又冇電話，我又打唔到我。所以咪咯，只要佢報住個小費，玩你。其實佢嚟冇啊，我叫佢嚟冇，我當即係同電話喺南亞呢度。哦，佢即係又翻嚟做，佢個報咧，賺咗。涼包喎。係啊。佢諗住又翻嚟做。佢話啦，做咩啊？揮下揮下，塵下塵下。我嗰日問佢打電話俾我問改咗係都得嘅，要攞張收證翻嚟影印俾直接連個嘛。而家鬥人就全部都係咁樣，直接連呢個人冇犯過錯，係正常嘅。咁啊實情咯，多數都可以翻嚟，一唔係炒嘛，係自己嚟做㗎嘛。佢係咁樣，即係借口嚟嘅啫，你信唔信啊？你好似阿碧咁走又翻入去，佢係咩？你好多人咧都係冇乜嘢，咁你人哋好似嗰啲咩咁一講唔俾，係咪？即係佢攞，即係咁樣講，阿偉即係講嚟聽啫，俾佢過咩講啊？你話即係萬一好似嗰個人哋打橫都係分㗎嘛，炒菜都係翻打橫排好闊㗎嘛，我幫佢炒到嗰個，嗰個同阿豪姐一齊嗰個位置。冇㗎。佢係 IS。咁係咪佢生仔今日係咪有迪士尼粉啊？咁啊使唔使話俾咩啫？佢都唔使咁嘥氣啦，好橋嚟嘅啫。你話係咪先？佢炒嘅。個人迪士尼我點知啊？總之我就聽佢哋話炒。咁都係錯。譬如蒸水啊嘛，佢話。係啊。一樣嘢嚟。好巴話嘅。哎呀，真係個苦嚟嘅，真係簡直係。4份半通。即係省少科呢個叫咩科嗰個，仲有嗰個廁所科。就講。照手科、省少科。南半科、其所科，加埋環科。哇！真係睇好多。落唔到啊！哦，再先。呢個真係幫真係好勁。有啲咩講？哇！好姐就係得，好姐呢度有啲咁都係難怪你。仲有佢哋好好嘅條，因為新年未發威㗎。係小明。一張兩張，但係我唔知道點樣佢而家新年真係fit 咗佢哋出嚟嘅嗰種，但係嗰個方咧，我唔敢否認，真係佢種水質好。我真係唔敢否認。你啱啱開始未熟，佢你阿發哥好都唔得，人哋連長都得。你睇下我喺度。
佢做粗內廚嗰隻湯做幾多吧？佢抽水好好啊，價錢所以話佢做嘢咧唔敢講嘢，真係唔敢講嘢。但係咧，佢個人太企業。以前啊，有人喺度同佢攞水都唔難。攞唔到㗎。好難啊！有車嚟緊啊嘛。後邊啲人講嘅好。呢啲係人情嚟嘅，就好難講嘅，係嘛？喂，係大佬。咁我哋呢啲同嗰啲你又冇得比。